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宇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咗中山神灣啦，冇錯。琴日我哋喺中山，今日繼續喺中山。琴日揾咗個18.8萬嘅呢個公寓啦，咁今日呢，我哋喺中山神灣呢邊幫大家揾咗呢個49萬總價49萬攞低嘅83平嘅單位，可以做2房啦，亦都可以做3房嘅。咁49萬呢，點解咁平呢？因為佢係毛坯嚟嘅，而且係1樓到5樓係可以選擇，1到5樓係可以做到呢個特價單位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其實之前我都有拍過嘅，佢個名呢就係呢個新時代南灣啦。咁佢入邊有別墅啦，有公寓啦。咁今日我就帶大家嚟睇下呢個住宅項目啦。係，咁我哋睇下呢周邊先。我哋可以見到樓下係已經有幾間鋪已經開咗噶啦。有呢個元記雲餃啦，仲有我哋1+1超市啦，係可以買餸嘅。咁同埋我哋呢個湖上阿姨呢個飲奶茶嘅地方，仲有嗰邊個咖啡廳，仲有我哋對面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共街市啦，入邊有農家菜啦，同埋有市場啦，咁買餸返嚟煮飯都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附近呢係有2個大盤嘅，一個叫做觀山水啦，一個就叫做繁花里啦。咁呢2個大盤呢，佢樓下呢係冇咩嘢商業嘅。其實對於我哋呢邊對比我哋呢邊嚟講呢，係優勢，佢嘅優勢就喺安靜嗰度咯。咁我哋呢度呢係街市啊，同埋啲飲食鋪啊特別多，係佢哋就會過嚟呢邊搭巴士過嚟呢邊買嘢啦、買餸啦。係嘅，咁我哋呢度隔籬呢，仲有個大家超級熟悉嘅盤叫九如山，等陣我哋上單位上邊就可以見到噶啦。係，咁我哋呢度呢，呢邊仲有個整緊嘅商業啦。咁我哋嘅呢個自帶商業呢，係有5棟嘅，係開發商自己開嘅商業。咁以後呢，會入住呢個 M 記啦，同埋啲咖啡啦，仲有好多呢啲比較出名嘅商鋪都會入嚟嘅。咁成個小區呢，係話呢個飲食住行呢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嘅交通，我之前都講過呢度嘅交通都好方便啦，因為我哋嘅喺馬路上邊。咁一出馬路呢，我哋30分鐘就可以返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啦。咁返香港、返澳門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同埋我哋仲有直通巴可以送我哋返港珠澳大橋啦。咁20分鐘呢，仲可以去到三毛超市嘅。咁如果你鍾意買啲大件嘅商品呢，都可以揸車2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我哋呢邊嘅商業呢，係估計4月、5月就會開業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嘅商業配套都非常之好啦，同埋交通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唯一嘅缺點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喺大馬路上邊啦，所以話多多少少都會有啲噪音啦。咁就睇大家自己接唔接受咯。咁而家嗰啲好多玻璃咧都可以做到隔音嘅，咁就可以自己選擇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個單位睇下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度咧係2樓嚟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個83平方，差唔多900尺啦。呢個標準3房先。咁我哋係呢個大橫廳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先將道門閂埋起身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先。咁呢邊咧做咗個大橫廳啦，同埋一入嚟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都同我哋做好咗呢個推拉門嘅，同埋而家睇到嘅咧都係呢個交樓標準嚟噶啦。咁我哋廚房呢邊都係做咗呢啲明窗嘅設計啦，咁都唔使驚啲油煙味太重，開個窗都可以通到氣噶啦。同埋呢啲都做好晒俾我哋噶啦，同埋預留咗呢啲做爐嘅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都係交樓標準嚟噶，只不過係未裝上去啫。咁我哋再睇下對面呢邊先。咁而家咁樣睇，佢呢個3房呢係呢個南北對流嚟嘅，非常通透啦，又比較對流又好多空氣啦。咁呢邊對面呢，就有啱所講嘅嗰個好多香港朋友都買咗嘅呢個龍崗九如山啦，係好多香港朋友都知道呢個盤嘅，同埋佢下邊都係有個直通巴啦。從香港過嚟啦，同埋我哋呢個陽台呢，
一眼見晒都係幾闊落嘅，咁喺度晾衫啊，同埋洗衣機放嗰個位置咧，都係夠晒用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專門放電視嘅位置啦，呢邊又得，嗰邊又得，反正兩邊都係有呢個插座嘅，都係同我哋整好晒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個休息區睇下先。咁呢邊第一間房咧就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啦。咁佢呢度好處就係佢冇做呢個窗台嘅位置啦，咁就非常之可以用到好多嘅位置，同埋佢呢度咧都係望住我哋對面嘅九如山啦，同埋我哋嘅呢個呢個都睇起身非常之陽光充足啦。咁唔使開燈都非常之光噶啦。咁對面呢邊咧就係一個細細嘅房間嚟嘅，咁佢呢度咧就做咗個窗台嘅位置啦。咁到時候都可以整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利用翻呢個窗台嘅位置啦，做一個兒童房都冇問題嘅。同埋我哋嘅陽光都好充足啦，唔會話非常之暗啦咁樣。咁我哋呢度咧係三房一衛嘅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廁所啦，係。呢度咧就係做咗個三分離啦，呢度係洗手嘅地方啦，同埋呢度呢個廁所，中規中矩啦，咁都唔會話太細，唔會話太大咁樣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可以做一個主人房啦，都係冇做呢個窗台嘅位置啦。咁可以利用翻嘅位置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度都可以見到我哋啱見到嘅嗰個1+1超市啦。咁落去買餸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三房一衛嘅呢個格局啦，都係83平方嘅。咁而家我哋去對面睇翻個精裝啦。佢呢個係做咗個創意樣板間啦。同埋我哋呢啲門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都係用咗呢個電子密碼鎖啦。咁入嚟睇下先，呢個83平咧，同啱嗰個唔一樣，啱嗰個係三房一衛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三房兩衛嘅，同樣都係大橫廳嘅設計啦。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嘅呢個 design 啦，可以自己話以後設計咁樣。咁呢邊咧做咗個呢個廚房咧係 L 字形嘅，咁我哋啱啱見到嘅呢啲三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同埋我哋嘅明窗設計咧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嘅洗手盆嘅位置咧都幾大下㗎，都唔會話太淺啦，唔會話咩好，反正就幾好啦。咁出嚟咧喺嗰度煮完飯就可以擺啲餸喺呢度，咁呢度坐4到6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廳嘅位置啦，咁可以好似佢咁啦，擺個電視喺呢度，咁坐嗰邊都冇問題。咁呢邊咧就係陽台啦，同樣都係同啱嘅格局係差唔多嘅，同埋我哋對面都係望住呢邊啦，個九如山啦。唯一嘅缺點就係靠近大馬路，真係多多少少有啲噪音啦。但係我哋將個門閂起身咧，就唔會話聽到好多噪音啦，都係幾正下嘅。咁就睇下自己願唔願意搞呢個靜音玻璃啦。咁呢邊都係我哋嘅休息區嚟㗎啦。咁呢邊咧唔同嘅就係呢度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廁所啦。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度咧，如果你揀精裝嘅話，佢以後係冇做呢個推拉門嘅。咁如果你想做呢個乾濕分離嘅話，可以自己裝啦。咁呢邊嘅呢啲花灑都係有嘅，大家都可以見到。咁呢邊咧可以好似佢咁搞個呢啲衣櫃啊，又或者係呢啲窗台啊，都冇問題。咁我哋呢度亦都係冇做呢個窗台嘅，同埋我哋嘅床咧都係可以放到呢個三邊落床啦，擺個2米大嘅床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度嘅採光都好充足啦，大家都係可以見到嘅。
咁我哋對面咧就係一個小房間啦，就係啱我哋見到嘅有窗台嘅呢個位置啦。我哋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啦，設計成一個多功能房，同埋做一個書房，又或者係PC 房都冇問題，打 game 都冇問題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最後一間房啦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都 OK 嘅。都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啦，咁可以好似佢咁樣設計咧，特別溫馨咁樣。係，咁我哋兩圍啱講咗呢個係三房兩衛啊嘛，咁我哋最後一個廁所就係喺呢邊啦。咁到時候咧，亦都係需要自己去安裝呢個推拉門嘅。咁如果係覺得冇問題嘅話，亦都可以唔裝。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個就係精裝嘅樣板間啦。OK， 咁呢度咧同一層都係兩個單位，就係一個都係83平啦，有三房一衛嘅選擇啦，亦都有三房兩衛嘅選擇。OK， 咁啱我哋睇完咗呢兩個樣板間啦，都係83平嘅呢個三房一衛同埋呢個三房兩衛嘅。咁到時候就要睇自己點樣設計、點樣選擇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係49萬。買到呢個毛坯嘅係49萬，咁如果喺珠海嘅話係冇呢個價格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咧30分鐘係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嘅，咁對於我哋港澳人士嚟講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如果你係話想喺珠海住嘅話，可能都冇咁方便啦。咁如果你係喺島門啊，又或者係金灣嗰邊，30分鐘都未必會到呢個口岸噶啦。咁呢度真係可以有得諗。有幾地買嘅，咁我哋呢度咧，而家係毛坯價格係49萬，咁如果你想要精裝嘅話，都係可以加啲錢俾開發商幫我哋精裝嘅。咁如果話唔需要嘅話，都可以自己裝啦，咁睇自己嘅喜好啦。咁我哋呢度咧，交通非常之方便啦，同埋我哋嘅配套都係好齊全嘅，包括我哋樓下有超市，同埋對面有呢個街市啦，都非常方便啦。同埋我哋嘅呢個環境都係 OK 嘅，因為我哋後邊就係我哋嘅鴉岐山啦，就係呢個我之前有帶大家睇到個盤啦，都係俾個山包圍住嘅，咁呢個負氧離子都好多嘅。咁唯一嘅缺點我覺得就係因為佢係靠近大馬路嘅，咁多多少少會有啲噪音，睇自己可唔可以接受啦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，同埋可以轉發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一齊嚟睇啦。咁如果你想過嚟實地考察嘅話，我都可以派個7人車去香港接送大家嘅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期再見。